早幾日我哋去咗潮汕旅行，仲食咗好多當地嘅美食添，炸豆腐啦、小米啦、麻魚粥啦、菜茶啊、菜包果啊、韭菜果啦，仲有呢潮式生腌啊。由深圳北站坐到去汕尾，個幾鐘就到啦。依家海豐呢都多咗好多新嘅咖啡店啊，好似呢一間呢都幾特別，好大間嘅，又設計得幾靚添。咖啡呢都唔錯。飲完咖啡呢，我哋就去咗大表姐嘅百香果園度呢，一邊摘一邊食啦。原來百香果呢，20幾日呢就熟噶啦。咁我哋摘嘅呢都係樹上熟嘅，嗱，搣開嚟又甜又香又多汁。睇下摘咗幾多，拎到手都軟埋啊！好彩呢，表姐有架車仔可以車我哋呢，將呢啲百香果拎去酒店。第二日呢，我哋就去咗汕尾啦。係咪唔講唔知呢？以為去咗布吉咁呢？汕尾以前係一個漁村嚟嘅，但係而家呢，就做咗好多開發旅遊嘅景點啊。唔少得嘅當然係買海鮮啦。最後一站呢，就去咗我堂妹開嘅餐廳，佢嘅咖啡同埋佢嘅食品呢，個質量呢都非常之好嘅喎。大家如果有機會呢，真係要嚟潮汕玩下，試一下呢度嘅中式、西式嘅美食，千祈唔好唔記得試下咖啡啊！